供30年樓同埋租30年嘅屋，到底邊個更抵呢？咁呢個絕對係大多數人喺度糾結嘅一道靈魂數學題啦。今日我哋就唔講虛嘅，我哋從成本、風險、長期價值呢3個維度同你計清楚呢條數。首先將核心差異攞嚟講講，房屋係使錢換個居住權翻嚟，咁買房係使錢換咗資產再加埋個居住權，咁兩者咧嘅支出邏輯係完全唔一樣嘅。咁我哋先睇睇租房啦。其實租房最大嘅成本咧就係租金，而且呢筆錢使咗出去就等於冇咗噶啦，係咪？好啦，咁呢個就係屬於純現金嘅流出啦，佢係唔會變成任何資產嘅。咁比如喺一線城市，我哋租一套100平方嘅屋嚟講，每個月嘅租金大概我計佢2600蚊啦，咁一年落嚟咧就係要去到3萬幾蚊啦。呢啲錢你使咗出去，除咗住得舒服啲，係唔會俾你有任何嘅嗰個財富積累噶嘛。好啦，咁我哋再睇睇買房。咁其實買房嘅結構咧，可能就要複雜一啲。點解咁講呢？首先我哋有3大部分組成，首付啦、每月嘅供樓款同埋額外嘅持有成本。咁但係而家銀行嘅利率都喺度下調緊噶啦，確實咧係可以幫到我哋減輕咗部分嘅壓力。比如我哋攞100萬分30年期限嘅貸款，舉個例就更加直觀。按照而家商業貸款利率3%，咁每個月我哋月供咧就大概係4200蚊。但係要注意喎，買房成本咧係並非就係得月供呢樣嘢嘅，我哋仲要考慮到呢個首付嘅資金，係咪？如果係用於投資理財，可能仲會有產生收益添。咁而家市場咧都喺度發生緊呢個變化嘅。咁咧我哋有幾個關鍵嘅變量係足以令到呢個租房同埋買房嘅呢個對立係有咗新嘅維度。咁首先我哋講講第一個變量係利率。咁市場咧普遍就會判斷我哋未來嘅呢個銀行降息嘅大概率係會比加息要大嘅。呢個就意味住供樓嘅壓力咧，我哋會逐步會減輕。咁買房嘅月供成本就會有一個下降嘅空間啦。跟住落嚟，第二個就係租售比嘅提升。咁隨住呢2年我哋嘅房價跌幅係比呢個租金嘅跌幅要大好多嘅，證明咗一樣嘢就係買房佢嘅投機屬性喺度逐步減弱。而最後一個就係我哋嘅城市分化啦。咁老實講句啊，而家咧就冇話全國房價大漲呢支歌就係再唱噶啦，係咪？咁有啲城市咧房價仲係喺度穩步大升緊嘅，但係有啲城市咧就確係依然下跌。揀啱城市比揀啱呢個租房要買房尤為重要啦。面對住呢個新嘅市場環境，其實買房定係租房咧就唔再係一道有標準答案嘅數學題，而係一道關於生活財務規劃同埋風險偏好嘅選擇題啦。如果你對理財能力係比較強嘅話呢，但係又驚承擔呢個資產嘅波動風險，又或者係你嘅工作都仲未係穩定嘅情況下，經常都要切換城市飛嚟飛去，咁租房呢就絕對係保持資金流動性嘅一個明智財務策略。但係如果你又想擁有穩定嘅屋苑同時呢又可以承受到呢個首付嘅條件嘅話，並且揀啱有潛力嘅城市，咁買房就必定係回歸咗居住屬性同埋長期資產配置嘅本質。以前買房等於投資嘅增值嘅邏輯已經過晒時㗎啦。咁而家呢核心就係揀一種你既認可而且又能夠去承擔得到呢個生活嘅方式，唔使俾人哋講所謂嘅買房先等於叫成功呢種道德綁架。適合自己嘅先係最啱嘅。好啦。咁屏幕前嘅各位，如果你認同嘅話呢，麻煩俾個 like， 順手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啦。我係奇勝置業 Hanson， 我哋下期再見，拜拜。港澳置業好幫手 ，Hanson 幫你揾靚樓啊！記得點個 like， 我哋下期再見，拜拜。